但係你係足足俾人哋去慳翻最少嘅話係50萬到80萬。Hello， 大家好，又係我中山敏姐姐啊！今日咧繼續嚟到遠洋天鑄2期呢一套142方嘅樣板房，最後5套啦，真係最後5套。大家咧記得把握呢個最後嘅時機嘅。咁其實喺綠城江山和明啦，喺5月份開咗盤之後咧，係令到係遠洋天鑄2期好，奇觀悅來又好，呢兩個嘅新規住宅咧，佢嘅走貨走得特別快嘅。譬如好似遠洋天鑄2期呢一種嘅戶型產品咧，就單喺上個禮拜六嘅話咧，就已經係走咗7套嘅貨嘅。咁所以而家你最多可以揀嘅都係6樓或以下嘅單位。咁其實點解嗰啲客戶去調翻轉頭去揀遠洋天鑄2期呢一個樓盤啦嚇？咁因為香港人買翻嚟中山嘅話，更多係想退休度假嚇，甚至係養老嘅。咁4代住宅對於佢哋嚟講嘅話，周邊嘅環境仲有待去發展啊。咁呢一個樓盤，首先佢嘅總價低啦，譬如好似呢套142方嘅單位咧，咁亦都係價格喺210萬左右呢一個價格嘅。咁如果你去睇完4代宅，譬如綠城江山和明，佢雖然有一個好靚嘅2000平方米嘅會所啦，咁但係呢一個會所嘅話咧，你嘅日常嘅維護費用嘅話，每年落嚟呢個會所最少都要80甚至係過100萬嘅維護費用。咁2蚊9毫8嘅話，令到呢個會所日後會唔會仲係保持咁光鮮靚麗咧？咁好多嘅客戶咧就會係諗到細呢個問題啦。另外佢嘅交樓時間就要去到28年嘅6月份，咁期房嘅時間比較長，而遠洋天鑄咧就去到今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又快。咁另外佢嘅總價又低，譬如好似呢個142方嘅單位，一啲都唔會輸蝕於綠城江山和明嘅139方嘅，因為139平方米咧，佢淨係個電梯前廳同個陽台就已經佔咗50方，所以佢呢個141%嘅使用率咧，其實佢嘅套內嘅空間啊、啲房嗰啲咧，你去實地睇過，你要擺埋櫃位咧，其實好多都係掹掹緊，特別係好多人好 care 佢嘅廁所位。咁但係當佢嚟到遠洋天鑄呢個大品牌，再睇翻一啲咁靚嘅5000蚊一方嘅交樓品質嚟講，再加翻上好似呢個原本係由5房嘅單位改成3房嘅單位咧，好多人嚟到退休度假，佢就望咗一刻，摸咗啲質地之後，其實就會即刻會選中係呢一個位置嘅。而且佢呢個會所啊，同埋佢嘅飲用水嘅品質咧，包括佢嘅物業管理，好多人係更加去認可佢呢個位置咧。喺我哋中山更加偏向於南邊，亦都係更加近住我哋中山嘅城市綠肺五桂山延綿不斷嘅山脈，搭條天橋過翻去對面就係我哋國家級嘅森林公園。咁好多人退休咧，佢享受呢一種嘅寫意嘅生活，佢唔需要話逼喺4代宅嗰啲校網區啊，早晚接送小朋友又塞車，或者近住嗰個南中城際線站。咁到時候佢亦都會預想到會係好多車塞喺個位置。咁更多人中意退休嘅話係翻嚟揸下車啊，咁啊周邊又相對生活方便啊，咁所以就選擇呢一個樓盤嘅客戶係咁嘅原因嘅。咁我哋睇翻下。我哋而家咧就喺遠洋天鑄2期嘅第一棟嘅，咁呢種嘅產品咧，佢係2梯3戶，譬如好似我哋而家門口呢個梯咧，背後就係116方嘅單位，我哋上期有講過啦，仲有一套2樓同3樓嘅單位嘅，咁然後咧嗰邊嗰戶咧，我哋叫東邊戶，佢呢度位置到時有個消防門，咁亦即係話嗰邊嗰戶係獨梯獨戶啦，你自己呢個位亦都係獨梯獨戶，咁其實講真啦，佢冇去計算俾你睇呢個位置係幾多嘅啫。咁啊，敏姐姐個人建議咧，唔係好中意話電梯一開門擺太多嘅嘢啊，個電梯前廳太大，你佈置得好就好，如果唔好嘅情況下咧，嗰個入門口個美觀嗰個感覺唔係太好嘅。咁如果反而好似呢一啲咁樣嘅獨梯獨戶，你可以簡簡單單定係擺張凳、着係凳或者係擺幅畫喺出邊就 OK 啦。咁然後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咧，你真正嘅空間大就可以啦。嗱，譬如好似呢個創意板房咁，我頭先企喺呢個位置咧，其實佢原本係一間房嚟嘅。咁而家咧開發商嘅創意板房就係、其實可能未必真
真係咁多人需要5房嘅。嗱，佢咁樣拆咗一半牆，令到呢度嘅話咧係一個叫做書房位。呢間房係南向嘅，咁但係佢因為係品字形嘅設計啦，咁所以呢間房望出去嘅視線咧會有少少嘅遮擋嘅嚇。實打實講就會望到前面呢個116方嘅側面嘅一個牆身，咁但係其實呢間房都係南向。如果你唔改嘅情況下，呢個房嘅話，佢嘅尺寸嚇，即係佢個平方米數大概係7個平方米左右啦。咁你就靠邊擺張床，或者係擺中間嘅床，三邊落床位，其實冇問題嘅。嗱，咁因為其實你 copy 翻鏡像翻過嚟咧，嗰間房同呢間房嘅大細差唔多嘅嚇。咁啊，如果大家想睇佢嘅交標咧，可以睇翻我上期拍嘅117方有詳細介紹。咁而家呢個床嘅話，佢大概1米35嘅床啦嚇。咁佢係兩邊床頭位，咁呢度再擺翻個簡易嘅櫃，咁啊，然後係全部落地窗。咁當然啦，呢個房係北向，但係佢係望住翻小區嘅內園景嘅，亦都係相對清靜。咁大家都知道啦嚇，綠城江山和明最好賣嘅係乜嘢咧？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基數層。咁喺呢度講個數據俾大家睇翻下，呢一個客廳嘅闊度係5.8米。綠城江山和明亦都係5.8米，佢嘅高度呢度嘅話係3.05米，綠城江山和明只係3米，你冇睇少嗰0.5 cm， 你入嚟做埋天花之後，你整體個感覺就係完全唔一樣噶啦。咁呢個陽台同客廳嘅闊度一樣，都係5.8米嘅闊度。咁但係大家見到咧，開發商係做咗個風窗嘅處理。咁其實好多人就會諗，呢一種嘅風窗中間一個大波，兩邊有開窗嘅話，咁大概係幾多錢左右咧？呢個咁大塊玻璃，如果你唔要去做電動嘅話，大概係5萬零蚊到6萬蚊之間啦。咁其實好多人會介意遠洋天柱係對住呢一條路嘅，咁但係其實噪音係往上嘅。交標咧係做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咁我哋都拍過好多期佢嘅實地啦嚇，咁我哋而家開個窗俾大家去感受一下，還係可以吧？咁你話如果你對比綠城江山和明嚟講，其實佢都係會係望路嘅，又係都係靠住路邊嘅，咁大家不過不失啦嚇。咁但係一個係石岐區，一個係南區，咁呢個咧就係冇辦法比啦，地段 location 去決定佢嘅價值係高啲。咁但係如果你話係你度假嘅退休嘅，咁其實我係亦都有同客戶講過啦，係嘛？你只要買到市區嘅話，你嘅樓未來喺第日放出嚟講，亦都係相對保值嘅。你就睇翻遠洋天柱嘅一期，你上翻去啲網站去睇佢嘅二手放盤價，佢嘅租嘅價格啊，其實都係非常之高嘅。因為中山有兩類人，一種嘅話就係剛需客，佢仲需要校網嘅；第二種就係純改善型嘅客戶。佢係追求一個居住環境啊、物業管理啊、舒適度啊，呢啲客戶嘅話，亦都會揀呢個樓盤。咁好多人會問呢個樓盤港澳人士嘅比例同本地人嘅比例咧，咁大概係5:5啦。有一半嘅話係香港人，有一半係純本地嘅改善型嘅客戶。因為你如果去過一期，你就知道啦，好多香港嘅退休人士係長住係喺嗰度嘅，甚至你落去車庫，成日都會見到一啲叫做港車北上嘅。咁呢個廚房咧，142方，你冇得點樣去挑剔佢㗎啦。4代宅有嘅，佢都有，但係佢冇咁虛嘅一啲虛嘅嘢嚇。點解咁講咧？中島台佢實實在俾到你嘅。呢一啲都係實實在在係俾到你嘅天花呢啲嘅叫做門都係實實在在俾到你嘅。咁同埋咧，呢一種傳統嘅戶型有個好處，就係如果假如你同我一樣都係唔係咁中意封陽台嘅話，打開佢其實佢南北對流。喺而家呢個天氣嘅話，傍晚嘅時候你唔需要開冷氣嘅，佢有個自然風吹入嚟，你係非常之舒服嘅。就算你係低層又好，高層又好，佢嘅通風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其實我會更加中意呢一種咧，就係餐客廳分離嘅呢種效果。我個餐廳位喺呢一邊，咁我到時如果係我嘅話，會喺呢邊再做多個餐邊櫃啦，甚至我唔做咁樣嘅處理。外邊有個生活陽台，咁廣東人咧多數都仲會係洗被啊，會好經常洗下被啊、晾下衫啊。
嘛。所以生活陽台對於我嚟講嘅話係一個必需品嚟嘅。咁但係你哋如果度假，你覺得難打理，你就封咗窗佢就好啦。咁但係你可以參照翻佢啦，洗衣烘乾，隔離仲有個儲物空間、收納嘅空間。咁其實呢一種嘅陽台咧，係佢已經喺生活上面去幫我哋做好一個功能嘅分區啦，動靜嘅分區啦，係咪啊？咁再過翻嚟呢邊咧，原底係有3間房嘅。咁但係佢係原底呢邊係有3間房嘅，咁但係咧佢就改成變咗係2間房，將主人房打通嘅。咁順帶喺呢度同大家講翻啦，呢個華為嘅鴻蒙智能家居系統咧，已經係可以幫我哋好多港澳朋友仔解決咗我唔經常翻嚟，係咪啊？咁但係又怕潮濕嘅天氣。點好咧？間屋會唔會發毛咧？你可以通過手機打開呢個室內嘅空調抽濕系統，已經可以用手機去幫你管理晒所有嘅問題。咁再者，佢呢個門口嗰個門，你只要有陌生人、有快遞員停留喺嗰度3秒，就已經係有信息俾到你。幾咁智能啊！呢一樣嘢，如果你要自己裝嘅話，首先你要換晒所有嘅開關，你仲要配備等等呢啲嘢。咁佢咁樣配咗俾你，你只係再加翻啲升級嘅嘢就可以啦。嗱，咁呢一個房咧，其實佢都係南向嘅房嚟嘅。咁其實咧，佢個床咧就擺咗細板1.35米嘅。當然啦，如果你擺到1.5米嘅床嘅話咧，咁你再擺埋衣櫃位咧。再擺床頭，再擺埋床頭櫃咧，可能就會掹掹緊一啲。咁但係其實咧，你可能會擺單邊嘅床頭櫃一個櫃，咁其實係完全係唔算話太大嘅問題嘅。咁呢個房嘅話，按翻我目測嚟講嘅話咧，都有成9個平方米嘅。咁而呢一個單位咧，更多人選擇佢嘅就係因為間房都擺得到衣櫃，唔使頭痛。咁我哋上期有做過一個4代住宅啦，特別係針對綠城江山和明139方，250幾到280萬，個廁所入去都係掹掹緊嘅。嗱，你睇翻佢嘅客廁乾濕分離，即係你起碼坐住喺個廁所位，咁你關門其實都冇問題。再加上呢啲用料用材係真係靚仔嘅，即係我都諗唔明佢都做得4代宅啦，賣到成2萬蚊一方。連呢一個叫做淋浴嘅呢個門都唔捨得話去做3趟門，其實3趟門使唔到幾多錢啫。嗱，其實呢啲客廁嘅位，呢啲牆身位係我哋經常特別有小朋友咁或者出入可能會碰撞到嘅角位，佢都會用咗呢啲叫做金屬包邊。咁同埋我哋而家基本上一啲家庭都會配用一啲叫做掃地啊，即係掃洗機械人。嗱，你睇翻。佢下邊呢啲留空位置就係俾你做噶啦，其實插蘇位佢都要預埋咗嘅。咁你其他樓盤佢未必會俾到呢一樣嘢你。咁你後邊如果標裝，你自己再要加，又要再接水位，又再接水管，其實係比較麻煩嘅嚇。咁主人房呢邊咧，原本呢個衣帽間咧係一間客房嚟嘅。咁呢間客房咧唔算太大，但係你話對比綠城江山和明嚟講，佢嘅房呢個最細嘅房咧，都比起佢嘅中等房一樣咁大嘅。咁佢就將主人房原本呢個位置係一個套房啊嘛，咁佢就將呢個走廊位就納入埋係主人房，所以衣帽間咁啊呢個位置佢就再做到個玄關位，因為喺門口直入嚟噶嘛，咁佢做少少嘅風水嘅佈局，咁啊再過翻嚟嗱呢個主人房。如果你想擺浴缸，咁你可能會稍為就係話擺呢個位置，或者將呢個位再縮細，甚至你而家想做到佢2個盤，其實都完全係冇問題。呢啲鏡櫃我覺得係 OK 嘅，係夠用嘅，成個廁所嘅收納空間佢做晒俾你。咁同埋咧，呢個主人房如果咁樣改咗之後，係真係做到南北對流嘅，係嘛？成個房你感覺呢一種嘅主人房先至係一種享受嚟嘅。咁你其實你唔好話對比綠城江山和明，你甚至係對比係龍湖香山眾139方，或者係對比保利朗月，又或者係對比個御神153方，佢嘅主人房嘅廁所甚至佢嘅主人房同呢個係
差唔多大細，但係你係足足比人哋去慳翻最少嘅話係50萬到80萬。但係當然如果你去到叫做御神嘅話，就相差成100萬呢個嘅價錢啦。咁你自己去睇啦嚇。本地人都可以選為咗環境居住嘅環境、居住嘅品質而放棄校網，慳翻呢幾十萬，你去讀一個私立嘅學校。如果你係香港人，你翻嚟退休度假，其實仲要唔要一定係去擠去買呢啲4代宅？係咪真係要呢？慳翻呢啲錢，你將成間屋佈置好佢，再買2個車位，再買翻架車喺呢度生活。咁其實我覺得呢啲先係叫做真正嘅生活，而唔係話去同本地人去逼一個同一個校網區，或者同本地人去逼一啲繁華區。如果你想要個居住度、舒適度好嘅話，我建議大家係認真考慮入住群體嘅比例。我好記得我一個客講，如果一個樓盤嘅話，佢嘅客戶居住群體嘅比例去到90%都係本地人嘅話，咁就基本上係個個都會帶住小朋友。咁你係退休度假嘅，佢哋係日常日日生活嘅。佢話我更加中意一啲係你哋本地人買嚟改善嘅大戶型嘅樓盤，又或者係我哋港澳比例嘅，我哋港澳人士購買嘅比例佔到30%到40%呢一種比例嘅樓盤咧，我會更加中意。因為首先本地人佔咗大部分，我去換手，有人去接手，但係第二個我嘅居住舒適度，我嘅密度又冇咁高。咁你哋亦都會唔會係同樣嘅觀點呢？喺評論區話俾敏姐姐聽下啦。拜拜。中山買樓，敏姐姐幫到你手。